咁呢一隻咧一滴爆咧，你就必須要擁有啦。你令到你啲頭髮咧生到爆晒渣咁。趁我哋洗頭嗰陣時濕頭髮，咁我哋啲毛囊片打開咗嘅時候咧，佢吸收營養嘅時候啦，而家清潔咗我哋個頭皮，同時咧就補充翻啲養分去到頭皮同埋去個毛囊裡面，就令到我哋嗰啲細胞咧吸收其他營養嘅能力咧都加倍。咁你嗰個頭髮咧就會越生越強壯啦，同埋咧係越生咧越柔順啊，易疏唔打棘。同埋每一條頭髮咧，佢有滿飽滿嘅營養嘅時候咧，佢自然勁順滑咧，你點梳啊佢都唔會打棘嘅。再加埋咧佢嗰個黃精嘅提取物咧，佢係激活我哋毛囊嗰個細胞啦，促進翻我哋咧嗰個頭髮嘅生長，所以咧你個髮量咧會慢慢增加。再加埋咧佢唔單止 stem cell， 仲落埋咧 exosomes 愛美體，咁佢咧係勁多嘅生長因子喺裏面，佢就係咧刺激我哋頭部嗰個細胞咧，修復翻咧我哋咧受損嗰個髮根啦，同埋咧亦都會將啲營養咧由啲頭皮呢度咧就帶翻落去條頭髮嗰度。咁再加埋咧佢裏面有胎盤嘅蛋白，咁佢咧就用勁多爆炸性嘅氨基酸咧去滋養翻個髮根。咁同埋咧佢裏面咧係超多維他命，佢嘅維他命咧就維持我哋嗰個頭皮健康啦，同埋咧最緊要抗氧化、抗衰老。你係每一次洗頭水擠完之後再滴幾滴呢個一滴爆，就已經係爆炸性咁升級咗好幾十倍噶啦。好，即刻留啊 H2，呢個係我哋嘅一滴爆。